好啦，各位大家下午好啊！嗱，今日嚟到邊度呢？今日嚟到咗江南西啊！跟住呢，今日呢，主要呢係想帶大家呢行行河南呢邊嘅重要商圈啦，因為之前呢，我哋都好少過嚟。嗱，咁今日呢，咁啱喺呢邊，咁啊帶大家行行江南西，睇下呢江南西附近呢係而家發展成點啊！好啦，我哋馬上出發。嗱，咁我而家所在位置呢，就係江南西嘅叫做地鐵出口啊，行上嚟嘅呢個位置呢，有個好大嘅 logo 啊，呢度寫住呢廣東省示範特色商圈啊。好啦，咁啊對面呢，就係好出名嘅富力海珠城啊。咁啊時間呢，嚟到咗呢一個4點半啦，而家咁啊26度嘅廣州。真係你估佢唔到啊！尋日呢就喺度陰陰迷迷落雨，今日呢就出晒太陽，跟住啱先又收到一個叫做天氣預警啊，就話呢馬上要落大雨啦，係嘛？所以呢，我估計啊，呢一個叫做5·1嘅假期呢，應該呢都係會落雨為主啊，所以呢，大家翻嚟旅遊記得呢帶遮啦嚇。OK。同埋咧天氣反覆啊，可能會凍，記得要着多件衫。嗱，江南西咧真係好耐冇嚟啦。呢個咧係 A 出口啊，咁佢個地鐵站就叫江南西站，係2號線。咁呢邊咧其實都幾好玩嘅，因為咧作為老牌嘅廣州嘅叫做商圈，而且咧係河南咧最主要嘅一個消費商圈之一啦嚇。以前咧可能我會講唯一，而家咧可能係之一啦。咁都算係歷史悠久嚇，特別係對面呢個富力海珠城啊，承載住好多我哋叫做海珠人嘅一啲回憶啊、消費啊咁樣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今日咧行行啊，呢個商圈咧以前確實係好發達，特別係我右手邊呢邊咧呢個商城咧，咁啊而家呢啲鋪頭全部關晒啊！我估計應該佢哋係要做呢一個整體嘅運營調整。所以咧，以前呢度咧一整排鋪，全部都係賣嘢食啊、賣奶茶啊咁樣㗎。上邊咧有啲時裝鋪啊，有啲食嘢㗎。嗱，大家見到啦，有多美樂披薩啊。嗱，呢度有哇喺食奇家啊、百利家、麥當勞，全部冇晒喎。咁啊，仲有間九龍冰室都冇埋啊，犀利啊！嗱，呢間九龍冰室咁，所以咧呢度成個商場我估計咧係要重新整過晒啦。跟住，然之後咧，以前咧喺呢個位置咧係有一個好細個嘅廣州塔㗎，而家冇咗啦啊，俾人拆咗啦。有好多網友咧好搞笑，佢話咧喺廣州塔俾人拆咗啊，冇得睇啦。其實嗰個係開玩笑嘅，真係攞嚟搞笑。哇！呢邊仲有大快活啦，全部冇晒啊，陰公。嗱，依家呢個時間咧，江南西都幾熱鬧下喎，你咪話？嗱，咁呢個方向去咧，呢度行落去咧叫子丹大街嚇，咁亦都係廣州非常有名嘅一條街咧，就好多嘢食㗎。咁不過咧，我其實咧就極少會行落去，因為咧一般嚟講咧，即係都唔會拐入去啊，直接行晒成條呢一個叫做江南西啊，先至即搭車翻屋企啦咁就啊！哇，真係好多人喎！呢邊有咩？寶華雞食雞專門店。跟住有好多賣麵包啊！主要是每一轉頭就今年嘅方向行啦。我如果攞到位，我
嗱咁廣州嚟講啦，嗱我哋睇翻對面啊，對面有間咩綠茵閣啊，其實咧就冇剩翻幾多間嘅，呢間咧都算係歷史悠久噶啦。啊，綠茵閣西餐廳啦，老廣肯定都知我講咩噶啦。我們有一期咧，廣州其實係好興食韓國嘢嘅，咁所以咧呢邊咧尤其係多啊。嗱，呢度有間螞蟻洞好出名嘅，跟住有嗰個百利街炸雞啊，又係好出名。呢度啊，而家食咩嘅都有啊。我哋可以睇下對面。嗱咁啊，對面咧仲有個辣辣壽司啊，犀利啊！仲喺度做緊啲平價嘢，俾大家睇下。辣辣壽司1蚊到3蚊一件，犀飛利。嗱咁其實咧啱先有講到咧，就嚟到江南西咧，除咗行上面之外咧，仲有好出名咧就係下邊啊，下邊有個地下商城嘅，叫江南新地。但係咧唔好意思啊，而家咧好蕭條。咁啊，如果大家有興趣咧，留言話俾我知啊，我哋再睇一睇，再行落去睇下冇問題嘅。我哋今日咧主要咧就係行地面啊，始終咧江南西都仲係好旺嘅。咁佢中間咧其實有好多嗰啲叫做乜嘢細巷仔啊，即係夾喺志丹大街啊、紫金大街啊中間咧，有好多嗰啲小店小鋪啊，非常之有意思嘅。我哋等陣咧先再過去睇啦，先睇咗條大街先。嗱咁啊，包括對面啦。以前咧江南西呢邊有好多酒吧嘅，不過咧而家咧就少咗好多啦。呢個天池咧非常之老牌啊！天池沖印攝影啊，呢度好多年歷史㗎啦。廣州咧算係最老牌嘅沖印店啊，都剩翻冇幾間。我記得東山口有一間，呢度有一間。呢間咧廣州而家非常火啦，國內都好火啦，蜜雪冰城啊！我諗應該香港觀眾咧對呢間鋪頭一啲都唔陌生噶啦，衝擊咗我哋香港嘅茶飲市場啊！咁啊喺國內一樣啊，大家睇到啦，幾多學生踎喺度，因為佢點解咧？夠晒平啊！咁啊2-3蚊食個甜筒係咪先？跟住幾蚊雞飲杯嘢。
而且聽講咧都幾搞笑啊！佢哋咧呢啲門店咧，佢哋嘅貨源啊，講緊都係靠咩咧？都係靠店長搶嘅，即係嗰啲原料啊，即係咩珍珠啊、奶茶啊，甚至一隻杯啊，都係要佢哋啲店長咧自己上佢哋內部嘅採購網站度自己去搶貨啊。所以咧，有時候咧，有啲門店佢有啲商品係冇得賣嘅。點解咧？因為店長嘅要孭鑊啦啊，係佢問題啊，因為佢搶唔到貨，都幾搞笑。呢度就係江南匯，咁啊有好多嘢食啦。其中咧後邊咧仲有間我哋叫做點講啊？我哋嘅網紅平民飯堂啦。如果等陣間咧，我哋算啦，我哋應該係夠時間，我轉埋入去俾大家睇下啦。亦都係間老字號嚟㗎啦。嗱，呢個就係啱先我所講嘅江南新地啊！呢個入口咧非常之經典。睇下先。81方賣245萬喎。呢度啊，即係3萬蚊方啦，都好合理啊！地鐵上蓋嘛，呢邊啲樓其實都唔舊啊，都有啲新嘅，都唔會叫好新啦，即係叫做係我哋叫中新啦嚇，唔新唔舊咁咯。嗱好啦，啱先所講嗰間街坊飯堂老字號咧就喺呢度啊，紫金食坊啊。嗱而家咧仲冇乜人啊嚇，晏少少你睇下嗱，特別係今日啊，一放工之後咧，大家睇到呢個門前廣場未啊？稍晏少少咧，呢度咧就坐滿晒人㗎啦。咁佢特色係咩咧？現炒嘅，跟住有燒臘啊，關鍵係夠平。咁啊，我食過幾次，唔錯嘅。不過最近咧就變咗網紅店啊嘛，近呢2年，所以咧相對地比較多人咧會慕名而來嘅。又係呢啲殺手大王椰之樹，超級恐怖。之前咧同大家分享過點解話呢啲樹恐怖咧？我哋見到樹上面有啲枯枝啊，有啲枯葉啊。咁佢求其咧跌一個落嚟咧，一個唔小心砸親人咧，就入醫院㗎啦。說時遲那時快，跌咗嚿落嚟啦已經。咁大片樹葉喎，坑到個頭，你話唔入醫院？呢邊咧啲鋪頭啊，真係換得好快嘅。基本上咧，你過幾個月嚟咧又換一批，過幾個月嚟咧又換一批，所以咧好多我都唔係好認得啦。我對上一次嚟都已經講緊係可能都1年之前㗎啦。不過咧就確實好旺啊！不過咧唔知點解啊，樓下江南新地咧一池死水啊！
呢個報刊亭仲喺度喎嚇！我讀書時候佢已經喺度啦，犀利。咁行到落嚟呢個位置咧，其實係已經去到差唔多路尾啊，江南新村㗎啦。咁我哋咧就過對面啦，繼續往後行啊。我這個星期，這2個星期都沒有。有時上來擦都沒有光分一點，要不然。嗱，中間呢啲指乜大街咧，我哋就唔行住啦，因為實在太多啦。如果大家有想睇嘅地方咧，就可以話俾我知啊，或者留翻我哋後邊咧，再慢慢去探索啦。呢邊咧區域真係好大，先帶大家睇個大概先。出嚟有。對面呢個叫中國石油南方大廈，行到出嚟呢度咧，嗱咁啊，又係另外一個非常之出名嘅商場啊！除咗富力海珠城之外啊，呢度咧叫做廣百新一城啊。咁呢個位置咧，我哋所在咧，咁啊打橫呢條咧叫寶崗大道啊。往直行咧就係寶業路啦。呢度有幾間老字號啊，呢間茶餐廳都算係啦，不過我冇食過啊。又嚟一間辣辣壽司。真係唔係開玩笑喎，真係咁平嘅喎。嗱，仲有呢間燒鵝瀨咧，我印象中都好耐㗎啦，有種
80年代嘅 feel 啊！即係呢種咧，我喺邊度見得多咧？細個啊，我跟阿婆婆咧去呢一個東莞嘅時候咧，東莞有好多呢一種咧港式茶餐廳，但係又賣燒鵝奶嘅。冇諗到廣州都仲有喎。呢度係青葵大街啊，對面馬路咧有間雲吞麵啊，大家都可以翻嚟試下，影俾大家睇。就喺呢條街行入嚟嘅啫，冇幾遠嘅地方。呢個啊叫做生力強，就喺呢一個角頭轉角位呢度。生力強竹升麵，唔知大家睇唔睇清楚？呢間呢都係我覺得廣州嚟講算係比較好食嘅其中一間啊。當然咧，可能有人話啊，我唔同意。可能佢仲有另外一間喺附近嘅都幾好食嘅，叫華叻強啊。咁啊喺對面馬路嘅，但係我未食過啊，所以我就唔可以俾評價。呢間我食過，我覺得還可以啊。特別係夜晚黑咧，宵夜時間咧，可能冇咩太多揀擇啊。咁可以嚟呢度試下。我次次嚟食都係夜晚黑，好夜先嚟食嘅，10點幾、11點、12點都試過。呢度係新泰樂啦，呢間新泰樂就好出名啦。我相信應該冇廣州人唔認識佢啦，專門食黃鱔嘅。廣州而家應該係有2間，一間咧喺呢度，另外一間咧喺盤福路嚇。我都話幫你買啦，你買咩菜啊？唔使，我又要同佢。反而我覺得咧，即係喺河南呢邊咧，會有保留翻一啲舊式嘅，好似類似永盈咁樣嘅啲茶餐廳啊，即係嗰啲我哋叫做又唔可以叫佢老字號啦，就係啲歷史悠久餐廳。呢邊其實都幾多㗎，反而咧仲比呢一個越秀區要多啲添。越秀區咧係嗰啲老字號多，但係嗰啲中間嘅嗰類咧，即係半老不新嗰啲，可能係少啲啊。但係嗰啲咧，正又都係我哋呢一代人咧，嘅一啲童年回憶啊。嗱，好似啱先嗰間燒鵝奶咁，嗰種茶餐廳咧嘅風格啊。港式燒鵝奶茶餐廳風格，真係咧係細個啊，好細個講緊，都係讀小學嘅時候咧，喺東莞會有好多。點？你話咁啦，你話同我先。喂，呢度間周大樂執咗啊，陰公。以前喺呢度有間做腸粉嘅，喺邊度咧？我唔係好記得啦，好似係長樂呢個位置喎。呢啲腸粉咧好搞笑㗎，有啲好古怪嘅口味嘅腸粉啊！即係我冇記錯，好似有一個叫咩牛腩拉腸啊，即係布拉腸，但係裏邊夾牛腩。跟住呢排鋪咧，又都係唔知係咪風水唔好啊？咁啊，開咩執咩，成日都執嘅。甚至係以前咧，風頭一時無兩嘅廣州排隊王茶餐廳肥濤啊，都執埋呢間啊！嗱，大家見到呢間黃鋪招租嘅呢間啊，門頭紅當當呢個。
肥濤茶餐廳，大家睇到嘛？曾幾何時廣州咧都算係一絕啊！啲排隊排到咧，即係我而家所在呢個位置咧，全部都係人。咁結果而家變成咩咧？唉，陰公咯！唔明白啊！肥都好似喺廣州全部執晒啦。其實我覺得佢嘅出品係唔錯嘅。不過可惜嘅係咩咧？可惜係咧，佢可能價錢咧太貴啦。仲有啲廣告牌喺度，啲霓虹燈牌，假霓虹燈啊，唔係真係霓虹燈嚟，但係佢貼啲牌喺度做下裝飾，我覺得都幾好。可惜啊，已成歷史。再對上一次食應該都係喺差唔多2年之前，但唔喺廣州啊。嗰次我去惠州，咁當地居然有肥濤，有叉燒飯，好好食。嗱，我哋抬頭睇下對面，其實咧能夠睇到上邊啊，商鋪嘅上邊其實全部都係住宅，而且住宅咧都幾好嘅喎。雖然係啲舊嘅民居樓啊，但係咧我見佢陽台幾大幾方正喎，唔錯。所以你話呢種賣3萬蚊咧，我覺得都 OK 嘅，除咗可能會嘈啲之外啊，冇咩問題。咁呢條咧叫青竹大街啊，咁一路行落去咧就有十香園，但係咧今日啦，我哋唔去啦。我哋今日咧專注睇一睇江南西啊，江南西咧其實好獨特嘅，對面咧基本上係賣食嘅多啊，呢邊咧反而係賣啲日用品啊、衫褲鞋襪啊、銀行啊、眼鏡啊咁樣嘅多啊。唔知係佢特登㗎啦，定係一個自然嘅聚集效應啦。我反而係覺得咁樣編排咧，即係冇咁亂啊。不過咧，其實就亦都有好有唔好啊。唔好就係見到呢邊咧，即係會蕭條啲嚇。呢邊馬路不嬲都冇對面旺嘅。呢間雙門洞咧，應該係搬咗喺對面。哦，唔係喎，係執咗喎。對面嗰叫螞蟻洞。青鳳大街咧，以前咧放學咧成日都行啊。裏邊咧有好多嗰啲賣精品嘅小店啊。咁唔入去啦，以免勾起回憶啊！依度犀利喎，麵包引力啊！個咩啊？港式麵包交易所啊！哇！咁多人排隊嘅喂，而且賣麵包嘅都係啲新派嘢嚟喎，但係點解咁多阿姨喺度買嘅咧？係咪特別平咧嚇？哦，又真係幾平喎！海苔肉鬆包係4個8。哦，咁樣啊！哇！大家睇下。啲新派嘢，好啦。咁我哋今日咧，基本上嘅行程咧就都差不多啦嚇，帶大家翻嚟呢一個廣州嘅江南西睇一睇。
咁啊，如果大家仲未點訂閱咧，記得為我哋頻道點訂閱，跟住我哋嘅視頻咧，每日出嚟睇廣州唔同嘅地方，睇廣州嘅新面貌啊！呢間蓮香樓都好耐㗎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咧提前同大家講句拜拜先啦。雜啊！今期視頻咧先睇住咁多，下期仲有更精彩嘅內容嘅喎，千祈唔好錯過啦。咁所以我哋今日咧簡單行咗江南西，大家記得如果想去邊度睇，想睇啲咩，記得要話俾我知，留言話俾我知嚇。呢度好犀利啊！呢度咧一個做咗個牌坊啊，跟住咧裏邊咧亦都裝修到好靚嘅。不過咧，其實我唔係好能夠確認得到呢度裏邊咧有咩特別啊嚇。OK 啦，好啦，咁我哋今期咧先睇住咁多，下期咧更精彩啊！唔好錯過，記得點訂閱啊！多謝大家支持，我哋下期見啦，拜拜。